菜、蘑菇、雲耳、紅椒，呢個金針菇、南乳、薑、粉絲、紅椒同埋花生，8樣嘢。因為南乳八寶齋，南乳八寶齋。你留咗我啊！我係發菜啊，仲推我，冇人理我啊！你哋冇叻唔切剪塊塊啊！我打緊帶㗎。嗱，呢度王姐又交代啦，冬菇丁呢就唔好掉，攞去過油都可以食嘅。嗱，就差唔多咧，就掉埋一齊去，一齊炒，炒熟為止，落油上嚟。嗱，炒腐竹記得要快啊，唔好咁耐啊，一下燶噶啦，差唔多就要反噶啦，反完就熟咗就上噶啦。呢度就放少少油，跟住放薑片落去，就炒到佢熟為止。嗱，呢度王姐有交代啦，南乳係鹹噶，煮多放多，煮少放少，唔好放晒啊，試味道先啊。好啦，爆香咗之後呢，就倒落白菜，記得啊，慢火咁煮啊，放水啊。唔使望啦，我哋就係最貴嘅發菜啦。鹽咧可以落多少啫？鹽落多少啊？嗱，呢度就係放黃豆粉啦，後邊呢就係菇涼粉，都係嗰句啊，味道睇自己嘅份量而調啊。好啦，而家經過一段時間嘅努力，終於可以上菜啦！哇，呢個邊個嚟噶？咁樣衰嘅，仲有扮可愛，唉，真係上菜啦！千年傳承一步喎，八品老齋百家香。哇，導演，我頂唔順啦，睇到都肚餓咗。嗱，咁以上就係八寶齋嘅煮法啦。有咩過年過節懶嘅話，就可以煮下八寶齋試下睇，簡單容易，一煲煮晒，搞掂，即刻收工，又大方得體。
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唔錯嘅，俾我哋一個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呢個係我哋最大嘅鼓勵同支持啊！多謝大家支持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仲有啊，忘記咗啊，幫我 share 出去啦，唔該你哋啊！